Everybody 又係我 Jason 啊！有睇我 IG 嘅人咧，有冇發覺最近 po 多咗一個叫做 Did you know 嘅 story？ 我見大家咁踴躍咁樣發問咧，我而家就整個5個為什麼俾大家睇住先啊！5個為什麼要拍幾多條片先到10萬咧？都唔叫為什麼嘅，其實當係一個 fun fact 咁樣啦，俾大家啦。5個為什麼第一篇蝴蝶篇之蟲蟲篇，係咪好得意咧？蝴蝶食花蜜咧就個個都知啦，咁佢哋嘅幼蟲又食啲咩嘅咧？蝴蝶產卵嘅時候咧，佢哋就揀佢哋嘅寄主植物嚟生蛋啦，而每一種蝴蝶咧都有唔同嘅寄主植物嘅喎。好啦，咁你會問咩叫寄主植物咧？寄主植物咧就係蝴蝶幼蟲會食嘅植物啦，所以啲蝴蝶為咗自己仔女搵食方便咧，佢會特登搵翻呢啲寄主植物，仲要揀啲好嫩嘅葉喺上面生蛋添。睇下天下嘅母親係如此嘅偉大，雖然佢哋有時會生錯地方啦，同埋佢哋生完仔咧就會走噶啦，就有啲仔女喺度自生自滅。啱啱生出嚟嘅蛋咧，因為佢個殼仲係好腍啦，仲會有機會咧俾其他寄生蜂去寄生添，即係一種會寄生喺蝴蝶蛋入面嘅一種蜂啦。而俾人寄生完嗰隻蛋咧，就好明顯孵出嚟一隻唔係蟲啦嚇，咁好明顯入面嗰啲全部都係嗰啲寄生蜂。可能喺蝴蝶界入面嘅媽媽係冇咁偉大啦嚇。蝴蝶嘅幼蟲咧其實係好簡單雜食嘅，咁頭先已經講過佢哋淨會食寄主植物啦，仲要揀啲嫩嘅葉嚟食啦嚇。咁除咗葉之外咧，蝴蝶嘅幼蟲仲會食其他嘢嘅，就係佢嘅蛋殼。好多蝴蝶嘅幼蟲咧一出世嘅第一餐咧都係食翻自己嘅蛋殼嘅，主要原因都係因為呢個蛋殼營養高啦嚇。咁正所謂食得唔好嘥，咁食住頂住肚先。而第二個原因咧，就係因為喺大自然界入面，你留低嘅任何嘢都有你嘅氣味，暴露你嘅行蹤，成為獵食者嘅線索。所以將自己嘅殼食咗咧，亦都係一個不留痕跡嘅行為。再將呢個 concept 套用翻喺其他動物上面，蜥蜴會食翻自己蛻嘅皮，好多哺乳類動物都會食翻自己嘅胎盤一樣，都係食得唔好嘥同不留痕跡嘅行為。另外，隨住蟲蟲長大，佢哋亦都會蛻皮。咁你估下佢哋點處置佢啲皮？冇錯啦，活學活用啊！哎呀 ，BB 好得意啊！佢幾多歲啊？佢3個月啦。你嗰個咧？佢5歲啦。係啊，蟲都有歲數噶，不過就唔係用年嚟計，係睇佢脫咗幾多次皮。啱啱出世嗰啲咧就叫做10，脫一次皮咧就加多10。一般嘅幼蟲咧都會去到4至60咧就會結蛹噶啦。咁大部分嘅幼蟲咧都係去到50咧就會結蛹嘅。由10去到結蛹所需嘅時間大概係2個禮拜至1個月左右，然後結蛹咧又係2個禮拜至1個月左右咧，跟住先至會孵化出嚟嘅。如果天氣啊、濕度啊嗰啲唔啱嘅話咧，佢可以2年都唔出嚟添。時間呢啲嘢咧，除咗唔同品種之外咧，仲有啲天氣啊、溫度啊、空氣啊、濕度啊。仲有夠唔夠嘢食嗰啲都會有影響嘅。4、3、2，我嚟搵你啦！好扮唔扮？你扮屎？你真係唔好話扮屎核突。我係屎嘅話，你會唔會掂我？有啲蝴蝶蟲咧就係知道做屎會冇人要啊，所以佢哋由10去到40咧都係扮緊雀屎嘅。即係如果人係揀屎味嘅朱古力定係朱古力味嘅屎咧，咁雀仔應該就係揀屎味嘅蟲定係蟲味嘅屎啦。但係當去到50嘅時候咧，就可能太大啦嚇，因為太大嘅屎都呃唔到人嘅，佢哋就會扮第二啲嘢啦。蛇側邊嗰2隻眼係假㗎，真個對喺度啊！有啲品種又會扮翻佢哋自己嘅寄主植物啦，就好似呢隻殘顎線甲蝶咁，佢身上面嘅刺又可以保護自己，又可以扮金銀花上面嘅毛。金銀花就係佢哋嘅寄主植物啦嚇。蟲會扮唔同嘅嘢啦，而佢哋嘅蛹亦都會扮唔同嘅嘢嘅喎，扮葉啦，扮枯葉啦，扮樹枝啦，扮蛇啦，又扮蛇，扮蜘蛛啦，扮海馬啦，扮海參啦，扮靚啦，扮型啦，扮有錢，扮冇嘢，真係咩都扮。人有2隻腳，昆蟲有6隻腳，大家都知㗎啦，唔緊要，唔知我而家話俾你知。問題嚟啦，咁蟲蟲又算唔算昆蟲咧？佢前面6隻腳，後面10隻腳，加埋都有16隻腳。咁但係其實如果大家仔細啲睇嘅話咧，你會發現佢前面嗰6隻腳同佢後面嗰10隻腳係完全唔同嘅喎。前面嗰6隻腳咧就叫做真腳，即係6隻真嘅腳啦嚇。而後面嗰10隻腳咧就係偽腳。好明顯真係扮腳啊！唔好見佢圓碌碌咁就以為佢係吸盤喎。其實呢啲偽腳咧係一嚿嚿有細勾嘅肌肉嚟嘅。佢哋爬樹嘅時候咧就會用呢啲細勾嚟捉住啲樹幹啦，同埋捉住佢哋鋪嘅路。佢鋪嘅路？係啊，佢哋爬樹唔止爬咁簡單㗎。不過呢啲留翻下一集先講啦。今集嘅時間咧就差唔多啦。咁如果中意睇我嘅片咧，記住留翻個 like 啦。唔中意嘅就 subscribe 啦。覺得好睇嘅話咧，就記住 share 埋俾你啲 friend 睇啦。同埋唔好唔記得撳鐘仔啊！如果大家有啲咩關於動物嘅問題嘅話咧，亦都係喺下面留言問我啦。咁我哋今集咧就到呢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